咁我簡單介紹下今日嘅嘉賓先啦。我咧就好熟悉嘅，係啦，因為咧好中意睇一本雜誌，我哋學校圖書館都有嘅。咁嗰本雜誌咧就係《溫暖人間》啦。咁咧就有介紹咧好多唔同嘅內容啦。唔係淨係話哇，淨係佛教徒啊先睇嘅咩？咁裏頭嘅內容咧好豐富啊，包括咧有一啲同我哋社會身邊嘅事有關嘅啦，有啲法師啦，就有啲信眾去寫一啲信箱啦。咁我喺裏頭都學咗好多唔同嘅知識嘅。咁亦都有一啲素食嘅介紹。咁我咧都唔講咁多啦，係啦，我就將個時間咧就先邀請咗校長上嚟送紀念品俾嘉賓先啊！有請陳志偉校長。好，有請吳先生、吳兆標先生接受。好，同學仔，咁我哋都俾啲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今日嘅嘉賓。你哋唔介意我除咗件褸先好唔好啊？未開始講之前呢，請你應承我一樣嘢。我同你有互動嘅時候呢，你要全神貫注。我問你咩，你要答，好唔好啊？咁變咗咧就好好玩，就唔係話一個人哋校長請個老人家嚟同你講座咁樣啊。咁校長請我咩人呢？咁我解俾你聽。我今年75歲㗎啦已經。咁呢，我點解要同你做講座呢？因為我幼稚園俾人趕出校，你聽過未啊？幼稚園俾人趕出校，我好細個喺真光幼稚園讀呢，個校長叫做何忠忠。咁我點解俾人趕出校呢？因為我曳到呢成日打交，咁就踢咗校長囉柚幾下，就記咗2個大過。校長係一個女士嚟㗎。咁我如果幼稚園俾人趕出校呢，你知道我大個曳到點樣啊？咁就 anyway， 咁所以我今日同你講嘅嘢呢，你哋以前想做嘅曳嘢，我諗我都做過晒好多㗎啦。咁啊，你點樣還皮呢？我亦都會明白。咁所以我同你今日講嘢呢，就希望你哋俾少少時間我，等你哋自己開心啲，好唔好啊 ？OK。好啦，咁就通常呢啲人話啊，呢個人出佛教雙周刊，梗係好古老㗎啦。咁實情呢，佛教係好簡單嘅啫。最主要呢，就明白你自己係邊個，同把握當下做到最好。嗱，好啦，咁而家呢，我哋就同你有互動嘅時間呢，咁你就希望你哋回覆我嚇。好，咁我想問一問啦，邊個識揸車嘅舉手？你未夠年紀揸車啊？哦 ，OK，都得。好啦，你個同學識揸單車，如果個單車係好靚嚇，但係揸單車嘅人飲醉咗酒，咁個單車亂咁撞爛咗個車啦。咁你哋自己咧，實整係一個好靚嘅單車，或者好靚嘅汽車。如果你個腦係有唔妥，譬如你成日睇埋啲唔好嘅雜誌，睇埋晒啲唔好嘅讀物，又靜匿埋睇啲鹹網，咁你就弊啦。咁點解？因為細路仔個個都會㗎。咁你睇埋晒啲唔正當嘅讀物呢，入晒你個腦嘅時候呢，你諗嘢就唔正當。咁即係如果你個司機係個腦唔妥呢，就成日撞車呢，咁你成日撞板。嗱，我想問一樣嘢，邊個食飯睇電視嘅舉手？有冇人舉手？嗱，唔好呃我，你去睇電視真係要話俾我聽。OK， 嗱，食飯睇電視嗰啲呢，聽住啊，係低等動物嚟嘅。咁啊，點解食飯睇電視係低等動物呢？我1個鐘啊！食飯睇電視點係低等動物呢？食飯嘅時候呢，嗱，我話俾你聽，爸爸同電視食飯，媽媽同電視食飯，我同電視食飯，
個妹妹同電視食飯，你一家人4、5個人一齊食飯，但係你冇同埋一齊食過飯，你係各有各同個電視機食飯。咁個電視機係一個箱嚟嘅啫嘛，好多零件啊，好多電子儀器。好啦，你俾個箱控制咗你全晚每一日最矜貴嘅時間。實情你食飯嘅時候應該同爸爸媽媽交流下。如果媽咪煮餸煮得好，你啊媽咪啲味餸好食，多謝你咁。如果爸爸好勤力揾錢，送件禮物俾你，咁你啊多謝你爹哋，你嘅禮物好靚，係你同爸爸媽媽溝通嘅時間。如果你食飯睇電視呢，各有各同個電視機食飯，你冇同爸爸媽媽溝通過。一晚最重要嘅時間呢，你就俾咗個電視機啦。如果電視機做啲唔好嘅節目，就令到你唔開心，明唔明啊？譬如電視機個媽媽成日打個仔嘅，咁我媽咪睇到過癮，你話哇媽咪又是想打我，咁就弊啦，明唔明啊？雖然唔會嚇，但係另外一樣嘢，我想問邊個打機嘅舉手？嗱，個個打機㗎，男仔女仔舉手。話乜咁少人打機㗎？打機遊戲嗰啲啊，電腦遊戲舉手。乜咁少人舉手㗎 ？OK， 嗱，啲男仔唔好放低隻手。嗱，啲男仔隻手唔好放低，女仔放低隻手。嗱，請啲女仔咧企起身望一望，邊個男仔舉高手嗰啲啊？你千祈唔好嫁俾佢第日。咁有人話點解咧？咁嗱，我解俾你聽下。啊，多謝你哋，你唔想有女朋友冇問題。嗱，點解咧？因為打機嘅運動咧，95%嘅打機嘅遊戲係暴力信息。一撳個掣，一拳打個人打爆咗個頭；一撳個掣，個人跌開幾十丈，跌散咗。好啦，咁你由細蚊仔咯，你 imagine 你而家係幼稚園中意打機，由幼稚園打機，日日撳掣，日日打人。日日掟電一拳打爆緊個頭，又蝦人哋，好啦，到你 Form 6時候，你已經10幾年暴力信息，因為而家所有啲電子遊戲呢，多數係暴力信息95%。咁你由幼稚園去到 Form 6，有10幾年係有暴力信息入落你個腦嗰度，好啦，咁你個人根本呢，嗰個潛意識係暴力嘅。嗱，咁你啲女仔你諗下啦，如果你隔離個男仔成日中意打機嘅，即係佢有暴力信息，咁如果你第日嫁咗俾佢咧，佢係工程師又好，會計師又好，廚佬又好，建築工人又好，佢一發脾氣佢就會打你。點解咧？因為佢由細個至大有10幾年嘅暴力信息入咗佢個腦嗰度，咁你個根本你個腦咧係有暴力信息，有個潛意識入咗去。咁所以如果你隔離個男仔成日打機嘅咧，你就唔好嫁俾佢啦。嗱，再問一樣嘢，邊個中意踢波㗎？打籃球、踢足球舉手，男仔女仔都要舉。嗱，好嘢嚟嘅呢啲，你唔好放低手啊！邊個係波牛嘅舉手？嗱 ，OK， 嗱啲女仔認住啲波牛，呢啲波牛就嫁得過啦。嗱，咁啊點解咧？你聽住啊！嗱，我同你係講笑嚇，但係有科學根據嘅。我今日同你講嘅係咪有科學根據？唔係亂咁噏啊！因為每個人做運動嘅時候嗱，你哋好中意打波㗎，或者鬥酒啊，做完運動你個人冇好 high 嘅。點解咧？每次你做運動嘅時候咧，你個腦就會發出一樣嘢叫做 endorphin， 中文叫做咩？係咪安多芬啊？校長係中文叫做安多芬。endorphin 一發出嚟咧，佢就會刺激你腦嘅細胞，將你腦嘅細胞有少少麻醉，同埋好 high 嘅性質。咁如果你想去 high 咧，你唔使食揈頭丸、揈腳丸嘅，你打波猛做運動，咁你出好多汗咧，你個腦自動放射 endorphin， 你就好 high 啦。咁所以如果有啲朋友不良嘅朋友鬧你食丸仔，又飲酒，又吸煙好 high 咁，你唔使嘅，你想 high 去打波做運動就得啦。咁做運動仲有樣好處喎，你唔好以為淨係 endorphin，
好 high 就得啊！因為做完運動咧 ，endorphin 一出嚟對你腦嘅細胞有好嘅刺激。而家科學家發明咗咧，嗱聽住啊！如果你想考試叻，你就打多啲波，唔係叫你日日打足幾個鐘，但係日日都要做運動。咁你做咗運動咧，個腦放射 endorphin 咧，你個腦啲細胞得到滋養同 high 嘅時候咧，你讀書你讀1個鐘好過以前死讀書3個鐘。咁啲波牛讀書咧應該係特別叻同特別聰明嘅。咁所以我叫咗女仔嫁俾啲波牛咧，就係一個特別聰明。唔好以為啲波牛一腳牛屎，淨係識打波，整佢個腦係好聰明嘅。OK 嗱，你哋明白咗呢幾樣？另外我想問一樣嘢，你哋有冇種過樹喺屋企？盆栽有冇試過？有係嘛？嗱，呢樣嘢係好緊要。嗱，你哋係細蚊仔啊！咁我今年75歲半嚇，我亦都係做過細蚊仔。咁細路仔就成日手多多嘅，你知啦嚇。咁我舉個例俾你聽，如果你係成日手多多，即係好似你喺門口，譬如你每朝返學喺門口，你自己有個花園仔種咗棵樹苗，你每朝行過，踢嗰腳，朝踢嗰腳，好啦，踢幾踢咧，嗰啲樹苗原本好大嘅，好似踢下就踢爛咗咧。第一佢就可能生歪咗啦，第一應該生好壯，佢就生細咗啦，又冇咁強壯啦。咁我人一樣，明唔明啊？個男仔有時啲細路仔手多多咧，就會成日踢嚿樹苗嘅，即係冇一樣嘢。你明我講咩啊？咁你希望你哋咧就做多啲運動，唔好成日諗埋晒，成日唔好睇鹹網。譬如爸爸好心機送個電腦俾你。咁你匿埋，閂埋道房門，媽咪又整咩啊？我做緊功課啊，用緊電腦，整個開住睇鹹網，咁啊好弊。你睇得呢啲嘢多咧，嗱個人嘅思想好得意嘅。你睇得唔好嘅嘢多咧，你嘅思想就諗唔好嘅嘢，諗得唔好嘅嘢多咧，你就會做唔好嘅嘢。咁如果你想強壯，想將來自己讀書又好，將來嘅前途好咧，你哋就學控制自己。咁啊點控制自己咧？咁係咪日日打波亂咁撞咧？咁唔係話唔得，打波咧對你身體一樣好。但係最主要咧，嗱，如果校長請我嚟同你講嘢，你乜嘢聽唔到？聽到呢一句，嗱，記住啊，聽到呢一句你就已經值回票價。雖然我係免費嘅今日啦。咁啊，聽到呢句咩咧？如果你學識靜坐，嗱，聽清楚啊，好似好戇居咁啊，但係實情真係，因為我親身經歷過，我一陣解俾你聽。如果你學識靜坐，係最大嘅禮物，你送俾自己。我講多次，如果你學識靜坐，係全世界最大嘅禮物，你送俾自己。咁啊，靜坐有咩好處咧？咁嗱，你邊個唔識劉德華嘅？唔好舉手，即係係咪我識劉德華啦？哦，你唔識啊？哦，劉德華即係人哋叫劉華唱歌好叻嗰個咧，你咪唔識啊？嗱，我知你講笑，你知道劉德華係邊個啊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劉德華而今成幾十歲啊，點會咁受啲女仔歡迎咁多年，咁多人都中意佢咧？因為佢音樂會之前咧，嗱，聽住啊，原來劉德華咧每一次音樂會之前咧，第一佢跑步，起碼跑1個鐘；第二佢靜坐1個鐘。咁跑步有咩好處咧？跑步跑到周身汗啦，個腦就出咗啲 endorphin 啦 ，endorphin 就刺激佢個腦嘅細胞啦，令到佢自己 happy， 好啦，咁佢又好快樂咯，好似好 high 咁啦。咁另外再靜坐咧，就等佢個腦有適當嘅休息。咁以前咧，未有科學家同未有腦 scanner 之前咧，
啲人話啲靜坐點叻點叻，冇人證明到。但係而今科學已經證明咗，靜坐之後，你個腦嘅細胞會有增長。咁如果你想讀書快、聰明呢，你就日日做運動，每日起手學靜坐，初唔使多，靜坐5分鐘，慢慢加到一個鐘。咁你個腦細胞就會更加增長。咁以前啲人話，你點知道靜坐叻啊？咁以前冇腦 scanner 證明到嘅。咁你聽過世界上有個叫最快樂的人，就而家嚟咗香港。咁佢點解叫最快樂的人呢？原來有間大學呢，將啲腦嘅 scanner 安喺佢個腦嗰度呢，開著個掣就俾啲圖畫佢睇，快樂同唔快樂好多圖畫，叫佢打坐。佢個腦嘅震動嘅頻率係最高嘅。咁所以人哋 Time Magazine 呢，即係時代雜誌呢，就叫呢個人做世界上最快樂的人。咁點解佢最快樂呢？就因為佢學咗靜坐。咁請你哋人人都可以好快樂㗎。如果學識咗靜坐，我好相信校長都提過話，係咪有老師嚟教佢哋靜坐啊？哦，有未啊？開始有嚇。嗱，一陣我哋試一陣靜坐好唔好啊？咁如果你學識咗之後咧，你翻屋企練完有咩好處咧？我先講。如果你係女仔咧，第一嗱，你呢個秦始皇咧就揾人去攞長春不老藥啊，根本而家就唔使揾秦始皇嚟幫你手噶。如果你想冇咁易老咧，特別係女仔咧，你就靜坐，學靜坐。點解咧？因為靜坐嘅時候咧，你啲血循環好好咧，將全身體嘅污糟嘢咧，會慢慢褪咗出嚟，等佢即係 purification 啊，即係等佢慢慢 filter 乾淨，好似個隔層咁啊，隔咗啲污糟嘢，咁將你啲血咧循環好好，咁你個人咧皮膚又靚，又冇咁易老。女仔梗唔想咁易老啊嚇。咁但係啲男仔有咩用咧？靜坐，譬如男仔當然係靜坐都會後生啲啦，同女仔一樣啦。但係最主要咧，你讀書唔使咁辛苦。而家好多同學哇讀極都唔識嘅啲課，點解我？第一你心散，第二你睇得其他唔乾淨嘅嘢多。咁我個腦咧好奇㗎嗱，我唔記得問校長攞兩隻杯，我想做個實驗俾你睇，幫我家講俾你得㗎啦。你揾隻杯一路倒啲茶落隻杯度，倒滿咗啦，咁啲茶漏咗出嚟啦。嗰杯茶即係你個腦，你平時個腦載住好多好嘢同唔好嘢。咁如果你成日睇唔好嘅嘢，睇鹹片啊，睇唔好嘅雜誌，睇唔好嘅書物，成個腦都係污糟嘢咧。咁到校長同老師同爸爸俾啲好嘢你咧，一倒落隻杯度，佢就漏咗出嚟啦。即係好嘢入唔到你個腦，入咗你個腦冚唪唥唔好嘅嘢。咁如果你想自己進步咧，就睇啲好嘅書籍，但係最緊要學靜坐。嗱，咁我哋咁試下好唔好啊？嗱，你哋個個都識瞓覺，我知道啊。所以學靜坐好易嘅啫。嗱，你而家伸直條腰，伸直條腰。嗱，你試下當玩咁啊，伸直條腰。咁咧伸直坐嗱，譬如張椅咁，你坐唔好咁坐喎，伸直條腰咁坐。咁兩隻手咧輕輕揾啲手指公掂住，同埋個脷咧揩住個上顎，即係脷頂上顎。伸直條腰，呼吸自然。嗱，我講埋你要試下嚇。嗱，如果你中唔中意試唔緊要，因為你唔想送最大嘅禮物俾自己，我冇法子幫到你。如果你想送最大嘅禮物俾自己咧，你最好就試下。咁你發覺得嘅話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好多學生，我幫咗佢學咗靜坐之後咧，佢讀書事半功倍。以前讀3個鐘頭唔識嘅書，而咁讀1個鐘頭，佢就入咗腦啊！咁你哋為着自己嘅好處，你要試下好唔好啊？嗱，我要求你試下啦，唔係話要你真係做啊！咁啊，而咁但係請你坐直少少啦。哦，所以茂豐啲學生係特別醒目嘅。嗱，你咁坐，嗱唔好咁坐喎，坐住屈住個肺唔好。
伸直條腰坐，咁隻手咧就好似而家咁，輕輕掂住，手指公掂住，脷頂上顎。咁你咧話，而家我試下做，你跟住我一齊做好唔好啊？嗱，好啦，嗱，咁大家坐喺度，伸直條腰，眯埋眼，脷頂上顎，兩隻手指公輕輕掂住，咁啊眯埋眼。啊，好啦，你可以去瞓覺，但係唔係真係瞓，你就話俾自己聽，我個享受我個呼吸。嗱，我講1、2、3，你試下好唔好啊？At least 你試下嚇 ，OK， 1、2、3，眯埋眼，伸直條腰，兩隻手指公掂住手指公，眯埋眼，伸直條腰，脷頂上顎，好舒服咁吸入。你試下，好舒服咁呼吸，個頭唔好耷，伸直個頭，因為你一耷頭咧，你棘住道氣，啲氣就唔通。咁你眯埋眼，記得眯埋眼，一打開眼你就會諗第二樣嘢，好舒服咁呼吸，輕輕咁吸入，好舒服咁噴出，呼吸自然。而家全世界嘅嘢都唔關你事啦，你而家嘅責任咧就淨係享受你個呼吸，眯埋眼，面帶笑容，放鬆個膊頭，放鬆個面，有少少笑容，享受你個呼吸。咁如果你個腦突然間享受緊呼吸嘅時候咧，你突然間睇到自己有妄想啊，聽日我同我個同學去睇戲咁。你就話俾自己聽，我梗係打開座，我翻嚟享受我個呼吸。如果你有個妄想話我聽日睇戲，你就問自己：咦，我聽日睇 James Bond 好啊，因為睇恐怖片咧？咁你就已經俾個思想帶走咗啦。咁你而家咧就試下眯埋眼，享受你個呼吸。嗱，而家你係學緊送最大嘅禮物俾自己。咁你想唔想送？隨得你 ，OK？ 伸直條腰，享受你個呼吸。點享受你呼吸咧？因為呼吸係自然嘅功能，你唔使理佢嘅。但係我而家就希望你咧，特登留意住，輕輕吸入，吸啲氣好甜嘅 ，hold 住一陣，慢慢好舒服咁放出。全世界嘅嘢都唔關你事，你只係享受你個呼吸。你試下，邊啲唔想做嘅唔緊要啊！慢慢好舒服咁吸入，好輕安咁呼出，享受你個呼吸，伸直條腰，面帶笑容，放鬆嘅人，你都覺得好舒服。如果你想瞓覺咧，即係證明你今日好攰，唔夠瞓。唔好耷低個頭，伸直條腰。因為你耷低咗個頭咧，條氣管俾你紮住，你呼吸唔暢順。記住，全世界嘅嘢都唔關你事，你而家係只係享受你個呼吸，享受你個呼吸。
果你發覺靜坐嘅時候，突然間你發覺自己想諗嘢，有個妄想，係絕對正常嘅。因為平時你做嘢太忙咧，你睇唔到自己諗嘢。而咁靜坐嘅時候，你個人靜咧，你就睇到自己嘅思想出咗嚟，睇到自己嘅妄想，係絕對正常嘅。如果你睇到自己嘅妄想，你已經成功咗一半，即係你有留意到自己嘅思想。嗱，我數10，你哋打開隻眼嚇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請你哋打開隻眼啦。有冇人想瞓覺嘅？正話舉手。啊，好正常啊！初學靜坐咧，絕對好易瞓覺。如果你想瞓覺咧，即係證明你琴晚唔夠瞓，你個人好攰。有冇一路打坐一路想諗嘢嘅？有冇啊？諗嘢有冇？舉手。又係正常嘅。嗱，如果你一路打坐一路諗嘢，嗱，我講俾你聽，有啲人話：我學唔到打坐㗎。我每次打坐都諗嘢，實情佢已經進步緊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平時咧你冇留意到自己嘅思想，平時你做嘢太忙，太多功課，你就睇唔到自己嘅思想。但係咁坐得嚟靜坐嘅時候咧，嗱，你聽住啊，你就睇到自己嘅思想浮起咗，你睇到自己諗乜嘢，你就已經進步咗一步，明唔明啊？唔好話我睇到自己成日諗嘢。人好得意㗎，譬如而家我叫你坐喺度，你話諗住食叉燒包咁啊，我叫你唔好諗叉燒包呢句，一叫你唔好諗叉燒包，你就叉燒包嘅思想自然會喺你個腦度成日跳來跳去。所以如果你個腦有妄想咧，你叫佢唔好做，佢就偏做俾你睇。你知唔知一個人有幾多個細胞咧？有2個 billion 嘅細胞。即係有20億個腦細胞，大家通電閃來閃去。你睇嗰啲科學片啊，好似幾千粒星咁閃來閃去。你個腦嘅細胞就大家閃來閃去，大家傾偈嘅，你控制唔到佢嘅。咁突然間有個閃得大力啲咧，就個思想跳咗出嚟啦。哇！聽日我要考試考國文，死啦！我未讀書咁嚇到自己跳，原來發夢嘅咁，明唔明啊？咁所以如果你每一次靜坐，嗱，我舉個例，譬如咁靜坐打坐，突然間你同隔離個女仔，我聽日同阿 Mary 去睇戲咁。咁如果你繼續諗，你話睇乜嘢戲咧？係咪睇占士邦嘅戲，抑或睇恐怖片咧？咁你咪俾你個思想帶走咗啦，明唔明啊？嗱，如果你突然間打坐，突然間你聽日我約咗朋友睇戲，你即係話俾自己聽，我今日打開坐，我翻嚟享受我個呼吸。咁你係有一呼一吸，享受個呼吸。咁你冇俾個思想帶走咗，你明唔明啊？個分別就係你唔好俾個妄想帶走咗。妄想係會出嚟㗎，你唔好抗拒佢。譬如妄想一出咧，譬如聽日你話我聽日要同我隔離個女朋友拍拖咁，呢個拍拖嘅妄想，你真係話俾自己聽，我梗係打開坐，我翻嚟享受我呼吸，一吸入一呼出，享受佢。如果你話，咦，我係咪同佢天水圍去拍拖去打羽毛球，因為去行街咧？咁你就俾個思想帶走咗。咁你就輕輕每一次咧，你打坐嘅時候有個妄想咧，你就輕輕話俾自己聽，我翻嚟享受我嘅呼吸。咁即係你戰勝咗你個妄想。如果你繼續咁做，頭2個禮拜，頭嗰5分鐘啊，你有10幾個妄想嘅。但係你每日咁練咧，你練1個禮拜之後，可能頭嗰5分鐘得2個妄想。咁即係由第一個妄想去到第二個妄想咧，可能有2-3分鐘係冇嘢諗嘅。咁喺天主教嚟講咧，呢2-3分鐘就係你最近上帝啦。喺基督教嚟講就係你最近你嘅上主啦。如果喺佛教嚟講咧，就係你揾翻你嘅自性。佛教嚟講就係你揾翻你嘅自性，即係你認識到自己。你知道張國榮跳樓死㗎？
你記唔記得？張國榮跳樓死，點解佢跳樓死呢？因為佢係唔認識自己。一個人最痛苦就唔認識自己。咁如果你想快樂，想認識自己呢，就喺靜坐開始。因為靜坐你面對呢係自己嘅妄想。你每一次靜坐係你同自己對自己嘅妄想，咁你就認識自己越嚟越深。咁好簡單啫。如果你想做一個好叻學生呢，好簡單㗎咋。你日日做運動，同日日學打坐。你初做5分鐘，嗱，你唔信你可以自己試㗎。我今晚學靜坐5分鐘，好似個正話咁講，放鬆晒個身，放鬆個面，面帶笑容，坐直條腰，眯埋眼，脷頂上顎 ，just relax， 即係咁。嗱，譬如好緊張，平時谷到硬，一放鬆，咁就靜坐㗎啦。不過將呢個時間延長佢咁解。咁你一路延長幾分鐘，到突然間一諗有個妄想嚟啦，你話俾自己聽：我打坐，我翻嚟享受我呼吸，一吸入一呼出，享受個呼吸。咁你如是者咁訓練自己咧，到1個月之後，你個人就好清晰，唔會有咁多妄想。咁即係你個腦同個心定嘅時候咧，你讀書就事半功倍。嗱，呢樣嘢咧，好似好難實，點解係好易嘅啫？如果你日日咁練打坐咧，你唔信你試下，唔係我呃你，你做功課特別快，默書特別易識，學嘢特別快，因為你個腦靜。咁你翻去學下。咁校長話佢哋有啲 program 咧，將來俾你學靜坐㗎。咁你哋希望你哋個個都參加。嗱，我舊時個老闆李兆基，即係恒基業個老闆咧，日日靜坐1個鐘。李嘉誠你聽過啦，日日靜坐1個鐘。咁到啲闊佬都要靜坐咧，咁梗係有啲好嘢啦。因為靜坐就你個腦靜，同埋你個腦細胞得到適當嘅休息。當你個腦嘅細胞得到適當休息咧，你諗嘢特別快。平時計唔到嗰啲數目 geometry 你唔識，你學咗靜坐突然間會識㗎。好多問題你諗唔到，靜坐就突然間出咗嚟。你讀書會事半功倍。嗱，咁我而家講嘢你唔使信，你翻去試下好唔好啊？佛教有樣嘢就話，佛陀冇叫你盲目去信一樣嘢。咁靜坐係佛陀2500年前已經教人哋靜坐。咁而家點解越嚟越犀利呢樣嘢？外國改咗個名叫做 mindfulness， 即係話把握當下。你每一秒鐘把握當下。注意你每一秒鐘做嘅嘢，注意你自己嘅思想，睇住自己嘅思想。咁你睇到自己嘅思想點諗嘢咧？你一諗歪咗，你就睇到就唔會諗落去。你睇到自己嘅思想走歪咗，你翻轉頭就唔會諗歪咗，唔會諗歪就唔會做壞嘢，係咁簡單嘅啫。咁根本你哋個個咧都有能力去做呢樣嘢，肯唔肯做係你自己嘅啫。咁如果個人想成功咧，根本就好易。第一，一定要做運動，因為你唔做運動，個腦冇營養，冇 endorphin。第二，去學靜坐，學咗靜坐，你絕對控制到諗嘢，絕對明白晒天下所有嘅嘢咧，都係一個定律嚟嘅。咁佛陀教你嘅嘢根本好簡單，佢教你把握當下，做到最好。諗好嘅嘢，唔好諗壞嘅嘢，係咁簡單嘅啫。你有咩問題有冇？你有咩要問？靜坐有咩要問？嗱，我舉個例啊，有啲我喺大雄中學講演講嘅時候咧，有啲學生就問我，佢話我屋企咧好慘㗎，我媽咪係泥水佬。我爸爸咧又係泥水佬，咁我個哥倒垃圾嘅，冇讀書嘅，咁啊得我一個讀書嘅啫咁。咁啊翻到屋企咧，媽咪就開咗個電視，爸爸又打麻雀，成晚都冇得瞓。佢屋企得幾百尺嘅啫。咁我話你點讀書啊咁？咁佢又問我，佢話吳先生我唔知點算。
點讀書好咧？咁屋企又咁嘈，咁我哋爸爸打牌打到幾點啊？佢打到2點正瞓㗎。我話得，我話我有個方法。一個人去到一笪地方唔轉一彎咧，你要改變自己嘅生活方式去適應你嘅環境。咁我第一件事就問佢：學校圖書館離你遠唔遠啊？佢話好遠啊，我翻學要成個幾鐘㗎咁。咁我圖書館唔啱你啦，咁你喺屋企讀書。咁我教佢買對最好嘅耳塞，最靚嘅耳塞。食完飯嘅時候咧，塞住隻耳，戴個眼罩。7點鐘食完飯，我叫佢8點鐘瞓。咁啊，爸爸媽媽睇電視睇嘢，佢塞住耳塞，揾個眼罩罩住，叫佢早啲瞓。瞓到夜晚1點零2點鐘，爸爸媽媽瞓曬覺啦。你起身讀書，遮住眼燈，照住自己。由2點讀書，3、4、5、6、7。如果讀到7點有5個鐘，如果讀到6點有4個鐘。你瞓3點鐘起身讀書，4、5、6、7可以讀到4個鐘頭書。咁有個學生咧，初考第尾嘅，用咗呢個方法，佢考10名內，就係因為個環境唔就佢讀書，你就要改變自己嘅生活方式去適應個環境。有咩要問？嗱，你唔使怕醜㗎，有咩問我都盡量解答你。你有咩問啊？有冇嘢要問？唔使怕醜㗎，我都係做細蚊仔嚟嘅啫，以前。嗱，我再講少少靜坐嘅嘢俾你聽下。你哋屋企有冇養狗嘅人？嗱，如果你養隻狗，你就知啦。隻狗就越玩越癲嘅。好啦，咁到你靜坐嘅時候咧，個妄想即係隻狗。到你靜坐嘅時候咧，咁你坐喺度靜坐啦嚇。嗱，通常靜坐就最好坐喺咕筍度打坐咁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唔可以咧，就坐張凳都靜坐得嘅。你靜坐開嘅時候咧，個妄想嚟即係隻狗掹你褲腳。咁你唔好理佢，佢掹兩掹佢走咗咯。一陣隻狗又嚟過，即係妄想又嚟又掹你左腳，你又唔好理佢。咁而且就掹得幾十次，你唔理隻狗咧，隻狗話啊你都冇癮嘅，搞我掹你腳你都唔理，掹幾十次我走咗。咁個人嘅腦一樣，好似隻狗咁嘅。鬼佬叫做 monkey brain， 即係個人個腦好似馬騮腦咁，成日諗住啲古靈精怪嘢嘅。咁如果佢成日諗啲嘢咧，你唔理佢咧，佢就唔會諗噶啦。你試下，譬如你諗得傻嘢多，你唔理佢，個妄想起，你唔好理佢。你打坐嘅時候，只係關注你嘅呼吸，一吸一入，享受你嘅呼吸。啊，咁初啲人話我好難關注我呼吸啊，咁你試下，你享受佢，一吸入，一呼出，你享受佢，原來啲空氣係甜嘅。你試下，你享受到你嘅呼吸，即係你可以控制到自己嘅心。每次有咩唔妥，你就享受你嘅呼吸。一有妄想，你就睇到個妄想出嚟啦，你就唔好跟佢走。你話俾自己聽，我翻嚟享受個呼吸。但係如果你唔好彩俾個妄想帶走咗咧，唔緊要。你話俾自己聽，翻嚟享受呼吸，再嚟過。即係冇即食麵嘅，打坐唔係即食麵，你要慢慢學。咁你初你試下，你亦唔好多，你每晚靜坐1分鐘，加到2分鐘，加到5分鐘，然後15分鐘，最好就每日靜坐到半個鐘，好唔好啊？咁你哋就會好快樂生活。啊，仲有一樣嘢。你哋通常食飯係咪媽咪叫你飲湯嘅？有冇啊？阿仔阿女，我煲咗靚湯，你飲咗湯去食飯，有冇咁樣？嗱，根據有叫雷九南博士，佢係癌症專家，做咗10幾年經驗喺實驗喺美國。食飯之前咧，你就唔好飲得太多湯。我解翻點解？因為個人咧有胃酸。你食飯前，譬如阿媽話最弊，阿仔我煲咗靚湯，你飲2碗湯去食飯啦。咁你千祈唔好飲咁多，你飲1/4碗湯，濕一濕個嘴，然後食飯。你飲得湯多咧，啲湯沖淡咗你個胃酸，咁你食飯咧，每次飲咗湯咧落去個胃度，個腦就話俾個胃聽：喂，
有人中探我啲胃酸喎，你今日食飯唔掂喎。咁你個胃呢，到50、60歲就胃酸過多。同埋中國人嘅習慣咧，食完飯食生果係錯嘅。根據雷九南博士做咗17年實驗，嗱你聽住啊，我講嘢唔係亂噏，係咪有專家 back up 嘅？生果點解唔係食完飯食咧？嗱，我解俾你聽，生果係果糖，唔需要消化佢就即刻發酵嘅。咁個人好公道喎，譬如嗱，你外國食飯啦，阿媽飲咗2碗靚湯。個胃有2碗湯啊，又食嗱，我當你哋係食素啊，有啲食素，有啲唔食啊。咁有啲係食魚，有啲食菜，有啲食飯。咁啊，質到胃飽晒啦，食飽啦。咁你就食生果啦，好啦。咁啲生果咧就喺個胃尖度坐咗嗰度，一食落，因為佢係果糖啊，佢就唔需要消化就發酵啦。咁等消化晒所有嘢要成個半鐘，呢個半鐘裏邊咧，個生果就發酵咗，由果糖發酵就變咗輕微嘅毒素。如果你食完飯你食生果咧，個生果要1個半鐘頭先消化得，即係你吸收輕微嘅毒素，就係因為生果發酵而起嘅毒素。咁生果應該幾時食咧？應該食完飯1個鐘後先食生果。咁啊飲湯幾時飲咧？飲湯係應該最好就食飯前，譬如你7點鐘食飯，你就5點半鐘、6點鐘飲一碗湯。但係最好食生果時間係飯前食，因為飯前食生果咧，生果係果酸加埋你個胃酸係最好嘅消化品。嗱，咁我今日講咗幾樣嘢，我再 recap。第一，你哋每一個人係一架好靚嘅單車或者汽車，咁個司機要清醒。如果你成日個腦睇埋晒啲唔好嘅嘢，喺唔好嘅環境生活，咁你個腦咧就受壞嘢，個腦就帶住你嘅汽車周圍咁撞，周圍咧就撞車。如果飲酒又嗨又食煙，你就撞車，即係對身體冇益。第二，如果你想嗨都好易啫，做運動。咁你每次做運動咧 ，endorphin 出嚟咧，個腦嘅細胞得到適當嘅滋潤，個身體又血液循環好，個人越嚟越聰明。第三，學靜坐。咁如果今日講嘅嘢咧，你乜都聽唔到，你淨學到靜坐已經 OK 㗎啦，好唔好啊？嗱，我唔使講，唔想講太耐，因為咧，通常人嘅 attention span 係10至20分鐘嘅啫，一過咗20分鐘佢就周身唔妥㗎啦。既然你哋咁好人，聽咁耐，我唱翻隻歌俾你聽好唔好啊？嗱，未唱之前咧，我要證明一樣嘢。老師話俾你聽，佛教啊，本自具足，即係你乜都有噶。你聽過呢句話未啊？佛教成日話本自具足，即係你個人本身乜都有嘅。咁我證明到嗱，人哋唱歌用喇叭我就唔使噶，唔使咪噶。我唱歌我唱就係本自具足咧，即係話佛陀。即係你爸爸媽媽生你出嚟嘅時候咧，你個喇叭喺個頭裏邊。你有冇睇過骷髏骨頭咪叫個窿嘅？唱歌睇啲窿震嚟響，咁你後邊都聽到㗎。嗱，我證明俾你睇啊！即係證明佛陀俾嘅嘢你咧，爸爸媽媽生你出嚟，你乜都有晒㗎啦。根本嗱，我講多樣嘢，學佛教學佛咧。唔係叫你猛咁孭啲新嘢落個身度，你越學得佛耐，係將你嘅壞思想逐步拎走；越學得佛耐咧，就將唔好嘅思想、唔好嘅行為拎走。咁你個人就越嚟越乾淨，你就睇到自己嘅本性。你個本性佛陀話本自具足，你本身生你出嚟，你乜都有。咁我證明俾你睇咧，我有個喇叭喺呢度。一陣你就知啊，有個喇叭好響嘅唱歌，即係證明俾你睇咧。佛陀話本自具足係真嘅。
嗱，我唱隻意大利歌叫做《Come Back to Sorrento》，要用意大利文唱 ，OK？我唔，我驚張凳震咗落嚟。過今日之後咧，希望過今日之後咧，你就翻屋企嗱。我再講多次，做人好簡單，你想快樂啲生活好簡單咧，有幾樣嘢你跟住做得噶啦。第一，朝頭早起身做運動，最好做到半個鐘。如果做唔到咧，學校打波打1個鐘起碼做運動。第二，學少少靜坐。你而咁試下每日1-2分鐘，明唔明啊？如果你唔識咧，校長揾人教你哋學靜坐。你每日學幾分鐘，然後加到15分鐘，然後再加到每日1個鐘。如果你每日咁做咧，你讀書特別如果1個鐘你學咗靜坐係冇嘥到㗎。你學咗靜坐1個鐘，你可能瞓少2個鐘，你特別精神，而且學嘢特別快。咁就嗱，記住幾樣嘢。飲湯係食飯前1個鐘頭飲，食生果係食飯前食嘅。如果你想食飯後飲湯都得，食飯後1個鐘定飲湯。咁你可能夜晚要去多啲洗手間，同埋每日做運動，唔好睇咁多鹹網。因為男仔最易嘅，因為個個都會，就唔好睇咁多古靈精怪嘢，因為你睇嘅影響你個思想。呢樣嘢你要自己控制，因為爸爸媽媽你鎖埋道門做功課，爸爸望下，咦個仔喺房度用緊電腦做功課，原來佢睇緊嘢，佢唔知嘅。咁你哋要自己控制自己，同埋做運動、靜坐，咁你就好快樂。根本快樂的生活係好簡單嘅啫。咁同埋唔好要將自己個腦唔乾淨嘅嘢清理。咁點清理咧？就學靜坐，好奇嘅。靜坐之後咧，個腦啲垃圾自動走，啲好嘢自動入嚟。如果你個腦係一隻杯，
滿晒啲水係唔好嘅嘢咧，啲好嘅水校長倒嘢俾你，先生俾啲好嘅嘢，一倒落個杯度，因為隻杯係唔好嘅水，好嘅嘢入唔到去，好嘅嘢漏翻出嚟。靜坐之後咧，一杯泥水靜坐之後清晒，即係個人成清咗。咁好簡單，你想快樂，做運動，睇啲好嘅書，靜坐，3樣嘢。咁你就快快樂樂的生活。因為做人咧，同埋每日你記得把握當下。咩叫把握當下咧？你試下每做一樣嘢諗一諗，我好唔好做咧咁？同埋做咗嘅時候，即刻你自己諗嘢，你即刻睇翻自己嘅思想，我有冇諗錯嘢咧？咁諗啱唔啱咧？咁叫把握當下，做到最好，咁你就好易生活，同個人會好快樂㗎。我今年75歲半啊，我係好快樂㗎，因為我學咗靜坐。冇你學咗靜坐之後，個人冇咁易老，一聲又好似紅鐘咁響，個人又冇咁易老，又快樂。點解你哋唔做咧？啊，多謝你哋。好啦，咁同我俾多次熱烈嘅掌聲啦。咁吳生嘅分享好精彩啊！你睇下我而家冇乜聲啊，吳生唔用咪咧，佢把聲仲大過我。好，咁我哋都差唔多嘅，咁我哋可以同學仔起立先，我哋請咗嘉賓離開先。好，我哋有請校長恭送2位嘉賓離場。